里無雲嘅藍天之下，球迷嘅熱情咧似乎又勁咗啲噃。一流嘅賽事，梗係要喺一流嘅球場度踢啦，咪幫呢場波咧營造咗一個好熱情嘅氣氛噃。好，比賽開始啦！利物浦對列斯。加普過咗啦！哇！呢球波嘅落點啊，真係曳啊！救咗對手。陰溝裏反船，恐怕都係講呢球波啦。你今日睇好邊個先？安德魯羅拔臣喺蘇格蘭嘅業餘聯賽出身，近年咧逐漸咧受到大家嘅注目啦。睇佢踢波就知道佢以前有幾努力啦。係咯，呢場波唔淨止一個防守球員噶嘛，咁佢都可能會影響到佢哋嘅攻勢㗎。安德魯羅拔臣、加普呢個反攻果然夠快喎！利物浦無功而還啊！傳球咧就傳得唔係好好。哇！差唔多成份撞埋去啊！過到啦，過到啦！短傳嚟㗎，沙拿攞咗個罰球翻嚟。睇嚟都經已係最後警告㗎啦，仲未俾牌嘅。龍門單隨將波打走，柏金有機會解圍啦。賴恩格雲貝治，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新身高相當之穩健啊，咁啊兩邊都唔執輸喎。重要關頭做得好啊！居迪斯宗斯，列斯依然係未射過門啊，係真係完全冇射過啊！新增高。干拿巴特利，咦唔錯啊！蘇保斯拉爾，新增高，完全唔驚同人撞啊！嗱，速度喺呢個時候就好重要啦。柏金甩開咗，干拿巴特利，安德魯羅拔臣。加普、蘇保斯拉爾、東尼亞當斯搶得好啊，應該要睇實呢個球員㗎。沙拿、干拿巴特利，以腳法唔錯噃。呢個走位 OK 㗎，不過防守夠硬淨啊。龍格堡好明顯要判罰球㗎啦，呢度冇辦法啦，應該要收張牌啦。呢腳波唔中，哇！呢個罰球位置咁遠，竟然都諗住射喎。賴恩格雲貝治、居迪斯宗斯、加普走位接應啊！路爾斯迪亞斯、居迪斯宗斯、蘇保斯拉爾埋門嗰下啦！比提、漢尼斯準備反攻，達雲紐尼斯、達雲紐尼斯。呢腳波俾得好嘅，射失咗啊，有多少可惜啊！呢個直線俾落去咧，簡直可以用4個字形容：完美無瑕。
安德魯羅拔臣、居迪斯宗斯、賴恩格雲貝治、沙拿，身形佔優啊！新增高嗱，睇到啦，睇到有傳人啦。咗過去，柏金好波，力啊夠啦，但係就唔夠準。算係個唔錯嘅機會啦。不過咧，威脅唔夠。比數雖然係0-0啊，但係過程咧係相當切㗎。索保斯拉爾、路爾斯迪亞斯穿咗過去，新增高，龍格堡就快半場啦噃，呢球波過唔到啦。啊，呢腳波傳得好啊！祖利安天巴個意志力咧真係好勁啊！睇下個防守做得幾好，好拉開咗個空間啦，成功拉開啊！有機會入波，班後衞鬆口氣啦。哇！呢下警覺性真係好高嚇，即刻埋去截咗個波落嚟。雲迪雲、華基爾雲迪即刻。祖利安天巴、龍格堡、睇下喺右邊咧可以搞到啲咩出嚟啦。漢尼斯，同場鐵壁咁款噃。上半場結束，機會就唔係冇嘅，但係真係硬係入唔到波咁解啫。呢場波咧暫時都算好睇嘅。嗱，今場嘅埋門都唔少啊，不過咧個比數都係冇喐過，都仲係0-0。啱啱開場啊！兩隊領隊相信都滿意球隊嘅防守表現㗎啦，不過始終都要諗辦法打破呢個僵局啊！安德魯羅拔臣、加普、哇！呢啲就叫 power 啦。比提、應該想盡快反攻啦。龍格堡攞到個波，仲有空位添。干拿巴特利好積極咁逼，經已咧係黐到實一實㗎啦。沙拿喺右路啊落緊嚟啦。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漢尼斯、比提、達雲紐尼斯，教炮話教正對方嘅後防啊！掂唔掂咧？喂，邊個可以搶到啊？哇，有驚無險啊！賴恩格雲貝治，比賽時間就差唔多去到60分鐘咯，仍然未有波入啊！啊，睇唔睇到有隊友好，咧嚇？傳到俾個目標啦。佢嘅表情咧，經已交代晒一切啦。嗱，其實個諗法唔錯㗎，走位都幾好，可惜啊，比波嘅質素爭啲啦。睇佢眼神啊唔多高興，你都知發生咩事啦。我覺得本身嘅構射門啊，把握到個機會啦。個突擊啊乾淨利落，而最後埋門嗰腳啊，亦都把握得好喎。嗱，對手啲後防咧都未嚟得切組織，個波已經入咗網啦，咁快嘅反擊點擋啊？利物浦第一次換人，佢啊勝在夠速度，入嚟之後應該為對手製造好多麻煩啦。一個轉捩點啊！嗱，而家隊波就要睇下有幾多鬥志啦，落下一球要追上嚟，好難啫。路爾斯迪亞斯一腳踢走佢。哇！扎穩個馬，成功咧就係攞咗個波。啱啦，呢個情況應該要咁做嘅。嗱，唔錯啊，佢哋係咁先揾到機會去打開局面嘅啫。唔錯啊，最緊要漢尼斯、艾利臣比加救得靚啊，仲未有人攞到，係咪瞓着咗啊佢？
新增高傳去後方，喂，呢個情況之下點俾波啊？漢尼斯、艾利臣比加捉晒路啦。哇，後衞都上埋嚟助攻啊！追波啦喂！干拿巴特利 ，Kman 啊，講下你嘅睇法咧。領隊嘅用意應該好明顯啦，盡快入多球，咁啊立於不敗之地啦。個波喺沙拿度喎，賴恩格雲貝治，唔錯啊，靚走位。干拿巴特利俾人吹越位啊！個波而家就出咗界，可以換人噶啦。球隊準備打反擊，咁啊啱晒佢踢啦。Number 7, Luis Diaz. Coming on the field, number 19, 兩隊只係相差一球，係個比賽唯一嘅分野。而家嘅比數係1-0。比提、柏金、新增高、好搶咗個波啦！做得好啊！哈維艾利諾、新增高，壓力越嚟越大啊！咁樣就終止咗個攻勢啦。守得好好啊！嗱，成個組織都唔錯㗎，再接再厲啊！下一次可能得㗎。1對1嘅話咧，呢個對手唔易應付㗎。柏金起腳射佢啊！呢球入咗，今場波唔使踢啦。啲動作都做得幾好啊！睇下佢可唔可以入到第2個波啦。Substitutions taking place. 呢次換人睇嚟都 plan 咗一陣㗎啦，差唔多啦，係一個相當張嘅時刻啊！哈維艾利諾助攻數字喺聯賽排第3，賴恩格雲貝治，啊個波啊帶得唔錯喎，跟住落嚟又點咧？奧卡約沙卡，喂，把握機會啊！哇！佢真係又硬淨又搏命，直頭係用本能反應嚟攔截啊！呢個波嗱，人啊齊啦，睇下個波斬成點先。唔想犯錯啦佢。冇乜威脅啊！喂，呢個時候係咪應該急翻少少咧？碧咸、艾利臣比加救得靚啊！布卡約係咪要起腳咧？咁大壓力都解到 3 圍。 minutes added time. 馬田奧迪加特，睇下俾唔俾到個靚波先。醒喎！費達力高基艾沙，哇！呢球有趣喎。居迪斯宗斯過唔到去咯。球證表示比賽結束。列斯呢場波贏得唔容易，但係最終咧都係保得住個比數啊！達雲紐尼斯成為今日嘅最佳球員。